個案三係咩嚟嘅咧？今次係講積木，係啦，積木。咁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喺屋企常見嘅。我專登今日取材咧，係講啲屋企成日常見會玩嘅啲嘢。好，我哋睇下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咧會咧用一啲積木啦，跟住就按住圖卡嘅指示嘅圖案咧，咁去砌翻一模一樣嘅出嚟嘅。今日我想砌狗仔，好唔好啊，媽咪？好啊，好啊，你砌個狗仔俾我睇啊！係咪跟翻呢張圖啊？係啊，冇錯啊。咁你可以咧望下佢個樣點樣砌，跟住你就跟翻去砌出嚟啦。好啊，我試下啦。點解會跌㗎？你再試下，又跌咗。你慢慢嚟，再試下。又跌，成日都跌。咁你再試下先啦，不如可能我哋有啲方法都可以砌到呢，你再試下先啦。我試多一次㗎咋。好啊。又跌啦。咁我應該要點樣做呢？好啊，好唔該晒。好啦，又常唔常見㗎？係啊，常見啦，係啦。咁當然視乎小朋友啦，或者可能我平時已經好好啊，已經教過佢啦，咁佢未必。咁但係依個行為都好常見嘅，就咩咧？就係做咗啲乜啊？一路發爛渣啦，砌唔到佢想要砌嘅嘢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個爸爸、呢個媽媽嘅行為都好常見嘅喎，就係咧，我有陣時咧所謂嘅佢教佢你唔好啦，你再試下啦，跟住佢就話唔得啊，再試下啦。咁呢個就不斷喺度碌咧5分鐘咧，都不斷同一樣嘢，即係嗰啲咧有陣時咧玩嗰啲就不同嗰啲咧，我唔知你有冇遇過？我見過啲家長咧就係佢會提個小朋友嘅睇清楚啲，跟住然後小朋友睇唔到，睇清楚啲，佢每次咧就係扯高個音咧，就覺得自己俾多咗提示啦，咁佢就睇清楚啲咁樣嘅。咁其實睇清楚到嘅就唔使再你睇清楚啦，係咪？你唔係教佢，你唔係俾 tips 佢，你係不斷喺度扯高個音，大家嘅情緒咧就越嚟越亢奮咧，咁其實係幫唔到成件事嘅嚇。咁咧就好啦，咁啊究竟點樣處理咧？可能其實咧正話咧，你會見到啊喺遊戲嘅過程入面咧，其實有啲行為咧係成日常見到噶。咁咧就遊戲咩咧？我想講一樣嘢，有教育學家咧講過㗎。大人嘅工作就係返工啦，係咪？小朋友嘅工作咧，其實就係遊戲嚟㗎啦，係啊。佢喺遊戲裏面學到好多嘢，同埋遊戲就好似我哋嘅人生咁樣樣㗎。我唔知你覺唔覺嚇？咁啊，你會經歷好多嘢嘅，經歷一啲你做唔到嘅嘢啦，經歷到你贏啦，經歷到好多唔同嘢。咁所以咧喺遊戲過程裏面咧，其實好似一個佢日常生活嘅一個縮影咁樣樣，佢會出現好多佢平時喺同人相處裏面嘅一啲行為問題咧，好容易會自然咧會出咗嚟嘅。包括啲乜啊？唔肯輪流啦嚇，好中意玩嗰樣嘢啦嚇。譬如正話嗰樣嘢未至於好激烈，但係譬如可能有陣時有啲公仔釣啲魚啊，我贏咗我要不斷釣咁樣樣。咁類似呢啲咧，佢可能會唔肯輪流啦，有陣時唔肯合作啦，唔服輸啦，輕易放棄啦，或者發脾氣等等。咁咧呢啲咧都係好常見。咁咧既然咁常見咧嚇。其實咧，某程度上遊戲咧有一個好處喎，因為遊戲成個感覺好輕鬆、好開心。咁咧亦都因為戲如人生啊嘛，係咪？咁咧呢個遊戲如人生咧喺個過程裡面，其實咧你可以練習到好多嘢，輪流啦、同人合作啦、情緒調控啦等等。因為輸係好自然嘅喎，你會發覺特別一啲有規則嘅嘢嚇。咁所以佢面對輸，佢點樣樣咧？咁其實咧有好多嘢可以去幫佢，咁咧從而咧減少日後問題行為嘅出現嘅。將咧一啲心理學家講嘅一啲建議啦，我將佢重新組織成為3大個步驟、3個 step、3個步驟。咁所以咧，你只要記住呢3個步驟咧，我會覺得咧就可以幫你處理到小朋友喺遊戲裡面一啲問題行為啦。好，步驟1，第一個步驟係咩咧？觀察。咩意思咧？我哋好自然。我哋咧可能係香港人好急啊！我哋好多時候咧，佢一有個反應咧，就係我唔可以慢嘅，我又要即刻俾個反應佢。但係佢俾個反應你，你通常俾出嚟嘅反應都唔係啲好嘅反應嚟嘅。你第一下通常你做咩發爛渣？你第一下就好容易會出情緒出嚟㗎啦。你唔想咁樣樣嗱，你一出咗嗰下之後咧，其實個關係已經一聲咧跌到落冰點㗎咯喎。你諗下，其實唔容易翻轉頭㗎嚇。咁你有種時同啲 friend 鬧交啊，同老公鬧交啊，同老婆鬧交，有時都係啊。你睇下，哇！人哋一講，你即刻爆出嚟咧，未必係好事嚟嘅。我停一停先，
嚟個深呼吸先，內心嚇。如果你喺佢面前咁樣咧，嚇死個小朋友。咁但係咧就係、我哋停一停，忍一忍咁樣樣。咦，究竟做乜咧？唔好即刻批評，唔好即刻干預佢先。我哋觀察下，回憶翻佢，留意翻佢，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導致佢去推嘢、發脾氣、大喊，佢咩原因先？然後嘗試去諗下行為發生嘅原因。譬如好似正話啦，好明顯係因為咩啊？佢輸咗，佢擲嚟擲去都贏唔到，或者係正話砌隻飛機嗰度，佢整嚟整去覺得啲嘢好難，佢可能係覺得好難。究竟背後個原因係啲乜咧？佢可能覺得好，你覺得好易，可能佢覺得好難嘅喎，或者佢覺得輸咗，你再回憶翻，喂，佢輸咗幾多次啊？可能佢第一次輸過嚟，佢都仲 OK 嘅喎，原來佢已經連續輸咗10幾次啦，或者可能佢輸完之後。仲要家長個得戚樣，我又贏啦咁樣嗰啲咧，有陣時會控制唔到嘅。佢或者佢以為佢自己好分裂，佢以為自己好得意，佢以為好開心。咁但係咧，估唔到個小朋友咧，嗰下啲承受唔到啦。咁所以可能個原因係好多原因，未必真係輸咗咁簡單嘅喎。可能輸咗之餘，因為可能唔覺意講咗啲嘢，或者佢覺得佢今日好似玩嚟玩去，次玩親呢個遊戲都冇成功感喎。咁究竟你記得我正話講過㗎嘛？佢其中一個自暴自棄嘅原因就係話，佢覺得佢嘅能力唔足夠，或者佢冇自主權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觀察下，諗翻個原因係啲乜先。第二啦，我哋要肯定翻佢嘅嗱，理解完行為背後嘅需求啦，理解完佢行為背後嘅情緒啦，我哋咧試下用啲簡單語言確認下佢嘅感受先，睇下我諗嘅嘢，我估嘅嘢啱唔啱先。係啊，呢樣嘢都重要嘅喎。咁譬如啦，喂，輸咗遊戲，我知你好唔開心，好嬲喎。你淨話大喊係咪因為你想贏個遊戲啊？嗱，你試下嗱，嗰下個感覺好窩心㗎，你覺唔覺啊？即係譬如你有陣時你做嘢唔開心，你個同事行過嚟話：哎呀，你唔開心喎，你係咪因為咁啊？你俾老細鬧完啦咁樣。即係老細咁樣同你講，你就有啲恐怖係咪？係啊，我知你唔開心，你係咪因為俾我鬧啊？咁樣好似有啲尷尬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同小朋友個感覺，我好關心，佢會發覺，爸爸媽媽真係明我喎。咦，我係啊，或者原來佢話唔係，因為佢可能會噏到其他原因嘅。咁所以你諗下，你同佢係咪同頻率先？係咪同個頻道先？你有冇誤會佢嘅行為先？咁用一啲簡單嗱。呢句説話比較長啲啦，可能高啲班會得啦嚇。咁但係如果個小朋友細啲嘅咧，你可以縮短個句話嘅嚇，即係你唔開心喎，係咪因為你想贏個遊戲啊，輸咗啊咁樣嘅？咁你理解睇下佢明唔明嚇，睇下佢表唔表達到。咁其實咧呢樣嘢你亦都教緊佢一啲嘢嘅。你諗翻轉頭，你係教緊佢點樣用情緒呢啲詞彙去表達佢嘅情緒。因為佢嗰下咧 flash 出嚟咧，佢未必知自己嘅情緒係點嘅嚇。好啦，咁然後咧第三步咧就引導佢啦，去幫佢咯。譬如做啲乜啊？示範一啲正確行為啦，好明確講俾你聽。嗱，我哋成日都話，我哋咧今時今日咧係唔鬧佢，但係唔代表唔講俾佢聽乜嘢係錯嘅嚇。我哋仍然要講俾佢聽乜嘢係啱，乜嘢係錯。如果唔講俾佢聽咧，佢永遠都唔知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示範正確行為俾佢啦。俾一啲選擇啦，俾鼓勵佢啦嚇。你好好喎，做到呢樣嘢喎，或者嗱，我哋試下咁或者咁啊，你想邊樣嘢啊？咁樣嚇，俾翻啲強化翻，即係增強翻，俾啲獎勵嗰啲正向行為。譬如有啲咩對話你可以講咧，都可以袋住嘅喎。我明白你好嬲，但係你唔可以咁樣樣嘅喎，你唔可以推啲棋嘅喎。我哋而家不如一齊執翻佢啲棋好唔好啊？嗱，咁呢個其實某程度上都俾個改過機會佢㗎嚇，俾個補救機會佢嘅。因為比較補救俾機會佢咧，佢知道點樣可以 restore 翻，去恢復翻原狀，呢樣嘢都重要嘅嚇。咁佢可以出一分力啦嚇。另外啦，譬如就住呢個，你可唔可以俾選擇？係喎，我知你好唔開心嚇，你覺得成日輸好唔開心喎。咁不如咁啦，我哋試下嗱，你想我哋繼續玩一次，睇下你會唔會贏，定係你想轉另一個遊戲啊？咁呢個都係一個選擇嚟嘅，你可以諗下。另外啦。我哋一齊諗諗啦。嗱，下次嬲嗰陣時，除咗推啲棋，我仲有冇其他方法你可以舒服啲㗎？係啊，幫佢諗下嘢。小朋友有陣時知嗱，呢個好視乎你睇到好多嘢嘅。如果佢答到你，即係代表啲乜咧？佢知應該要點做，不過佢控制唔到個衝動，係咪？如果係答唔到你，代表佢唔知有啲咩方法可以表達，咁你就要建議佢嗱，我哋下次如果唔開心，記住，我哋一齊深呼吸先。
然後數1、2、3咁樣，可能係咁樣樣。咁你就可以教佢一啲方法。如果唔係咧，佢係衝動啫，咁你就教佢點樣壓制自己衝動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啦，你又或者啦，如果你見到佢做得好好咧，你其實要鼓勵，因為佢已經唔開心啦嘛。呢個時候揾嘢讚下佢啦，係咪嚇？咁啊，譬如我見你剛才咧都做得好好喎，你同我一齊執嘢，同埋有諗辦法喎。咁我睇到你有努力啦。第一件事讚佢努力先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佢真係有嘗試努力嘅咧，你讚佢努力咁已經好好噶啦。然後嘗試管理自己嬲嘅情緒喎，你有嘗試，你做得好好喎。咁然後你就可能透過下次做翻呢啲嘢嗰嚟咧，你去繼續讚佢啦。喺遊戲裏面咧，佢出現咗問題行為咧，你幫佢。好啦，接住落去啦，我哋咧其實咧有一啲遊戲咧，亦都可以專登咧平日咧同佢玩，去從而咧幫佢社交好啲，社交情緒能力好啲，同埋執行功能好啲嘅，係啲乜嘢嘢咧？執行功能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咧就其實咧有啲咧可能係一啲耳熟能詳，你平時玩過嘅遊戲，我哋可能 modify 咗少少嚇，可能轉變咗少少嚇，咁咧就我哋一齊都可以幫小朋友嘅。好，我哋嚟第一個先啦，試下好唔好啊？我哋全部人一齊玩好唔好啊？呢個咧就好似老師話咁嘅遊戲嚟嘅，有兩隻熊仔，一隻係黑熊。可能你話嗰隻係啡色，係啊，我叫咗 ChatGPT 佢冇辦法去整嚟整去整唔到黑色。好啦，嗱，黑熊話同埋白熊話，當黑熊叫你做一啲嘢嗰嚟咧，你要跟住做；白熊叫你做嗰啲嘢嗰陣時咧，你就唔好做。好簡單啫，係咪啊？好啦，預備啦喎，好啦，黑熊話摸頭，白熊話放低隻手。哎呀，我已經見到有啲人咁樣樣。好，黑熊話放低隻手，黑熊話拍手掌，黑熊話放低隻手，白熊話舉高隻手。哇，好啊！喂，係啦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咁有陣時咧，可能咧你可以用好多唔同嗱，你話小朋友唔中意熊喎。你話我琴日見到，我睇咗日本新聞睇得多，見到熊啊呢排好 hit 啊嘛，係話被推舉為今年唔知2025嘅日本第一個漢字咁樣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你中意轉做其他都得嘅喎嚇。咁啊你都話老師話同同學話又得啦。咁或者有陣時咧，你亦都轉少少，有老師話同埋冇老師話，係啦。黑熊話乜乜乜乜乜咁樣樣，咁你咧就可以淨係聽其中一個字。呢個其實好幫到執行功能㗎，因為咧呢個咧就係你要壓抑你嘅衝動，係咪啊？你唔好一聽到指令你一定做，你要注意力嚇。咁咧所以咧呢個咧係其中一個你可以做到嘅嘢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。跟住落去啦，呢個咧係咩嚟嘅咧？我是機械人，好簡單嘅啫。呢個咧就好似我哋平時聽指令咁樣樣，我講一串動作，咁你要咧唔好做住，你要聽完我嘅指令之後咧，就好似機械人咁咧。好啦，我而家執行啦，就跟住做翻啲動作。呢個活動咧都有兩個層次嘅，我哋先嚟一個簡單嘅先，好冇？咁就係啲乜咧？好啦，咁咧我就會有個指令㗎咯喎，聽住咯喎，咁你乜都唔好做住喎，直接我話開始咁樣樣，你先開始做喎。好，摸頭摸眼摸大髀摸頭，做摸頭，好得啊嗬，係好啱四個動作係咪？四個指令好啊，再嚟多一個長啲㗎咯喎，聽住咯喎，頭鼻口眼口手鼻口。好啦，已經開始亂啦。其實我自己都唔記得嘅，唔緊要。嗱 ，OK 啊，嗬。嗱，跟住咯，今次咯，嗱，咁你其實咧，如果你同小朋友玩，可以唔係用呢個身體動作啦，你可以擺好多唔同物件喺度。我要呢個，咁佢要順住次序執啦，係咪啊？或者可以成個身喐啦，跳乜咁樣樣，進階版咯。淨係話嗰個好簡單，特別越細年紀嗰啲 OK 嘅。進階版咧就係聽完我嗰幾個指令之後，要倒翻轉做喎。即係咩意思啊？我話頭口鼻，咁你就要鼻口頭，係咪啊 ？OK 啊，嗬，我哋試下啦喎。好，頭鼻口，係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嗱，再嚟咯喎。腳手口頭。哇，係啊！呢個咧就原來係幫緊你工作記憶嘅。你諗翻轉頭，因為點解咧？你要記住一啲嘢，跟住喺個腦度咧，我要倒翻轉去做喎。咁呢樣嘢咧，其實都係一個
我哋會做一啲執行功能嘅嘢啦，都會幫到佢工作記憶方面嘅嘢嘅。因為特別工作記憶咧，我哋講緊時候講緊咧，倒翻轉一啲指令咧，其實幫佢咧，其實呢樣嘢都會重要嘅喎。